1分鐘係嘛？半分鐘就得啦。係啊，你呢啲自己得，成個圓剪佢咪細條咯。多啲魚嘅地方。佢呢個醬你都要頭啦嚇，呢條公3條啦。啊？係啊。我中意攞第一次嗰啲1到1、3萬係咩？搖嚟搖去嗰時係咩？未定啊嘛，驚啊嘛，而家定咗佢咪唔打膠定咗個人咁咯。而家咁咪影得靚咯，定咯啲魚。OK， 唔好影咁多條係嘛？睇條飯蘇沙都出嚟啦，睇個飯蘇沙。